弟兄姊妹好我咧喺呢個 video 度咧就同大家講好幾本先知書我哋回應高等聖經批判學對呢啲書嘅一啲批評第一本咧我哋要講嘅就係耶利米書耶利米咧就係咩咧？係主前大概600幾年到500幾年一個係我哋知道係猶大國嘅先知，因為咧我哋就有好多嘅證據嘅嗱，譬如咧，但以理書就睇到呢件事啦，就話咧，我但以理從書上得知道耶和華嘅話咧，就臨到耶利米，就講到耶路撒冷呢70年嘅事情，咁即係話真係有一個咁嘅先知咁仲有呢次經得訓篇咧，應該咧就係第49章仲有咧就做 surface 約瑟夫嗰個猶太故事咧，呢啲地方咧都提過呢個先知耶利米嘅事情咁仲有好多人物地點咧就俾考古學已經證實咗譬如舉個例嗱，舉個例咧就有好有名嘅考古學家揾到一套嘅圖片，我哋叫佢做拉吉書信。咁點解咧？就係當時，如果我哋睇呢篇文章呢就實際字寫呢篇文章我就知道啦。當時候喺拉吉嗰啲兵士咧，就喺度講到亞西加方面嘅有冇信息嚟睇個樣咧就打仗真係打正兩個地方，所以佢哋互相探望。咁呢度咧就同耶利米書34章7節講嘅話咧就互相呼應啦。因為耶利米書34章7節咧就話拉吉同亞西亞啦，原來咧當時猶大就剩翻呢兩座堅固城，係嘛？咁即係佢除咗呢個例子之外咧，考古學亦都證實咗好多人或者地點咁樣或者有啲黏土印章考古學揾得太多啦，好多上面有人名，我哋發原來係舊約或者耶利米書裏邊嘅某一個人咁我嗰啲聖經批判學者咧又有咩好講咧？如果咁多嘢都已經證明出嚟啦咁佢咧就話耶利米書第51章64節嗰度話耶利米嘅話到此為止，咁即係話咧仲有一章喎，耶利米書仲有一章係52章喎，一定係另外一個人加上去噶啦，係咪？佢都講完啦，咁點解有咧？原來好簡單，原來喺耶利米書36章嘅時候咧，就記咗一件事啦。約雅敬咧就睇見耶利米寫嘅話咧就好嬲，咁就抌咗燒咗佢。咁所以咧耶利米咧當時有一個咧就係相信好似佢嘅secretary 秘書嘅助手咁，就係叫做巴錄咁既然寫完嘅耶利米書就俾約雅敬燒咗，咁咧個巴錄咧又再一次寫低落嚟，寫低之後咧，咁咧佢咧就先知又加咗一啲話，即係話以前講嗰啲話咧寫低仲加咗，咁所以我哋可以相信就51點解話完咗又有咧，就可能係呢個原因仲有第二個。佢哋批評咧就係呢個耶利米書咧就有兩個版本嘅，希伯來版本就係舊約嘅原文啦，同埋咧就七十士譯本七十士譯本咧就係希臘文嘅，就第一個嘅舊約希臘文譯本，我哋都好大都知道，長度有少少唔同，係差咗少少。咁咧原來咧就當然啦，我哋當然以希伯來文為標準咁但係咧多咗唔係好多，但係兩種版本咧都喺呢個嗰個死海古卷裏面咧，我哋都揾到咁缺少嘅部分咧仲有少少咗，點解好似72本裏邊有啲缺少嘅部分咧，就喺其他度揾到，咁所以證明咧有時只係啲排列嘅問題咁第二本書咧，我哋要講嘅咧就係以西結書啦。
嗱，以西結書咧，亦當然你可以想象到嗰啲批判嘅學者咧，就有好多嘢講嘅嚇，因為裏邊好多異象係咪有好多預言係咪？咁啊，大概咧呢個以西結咧，咪一般即係傳統嘅咧就認為佢係喺公元前500幾年咁上下嘅一個先知啊。咁但係嗰啲批判點解我哋相信咧？就因為以西結書嘅定期就好容易。佢全本書好似寫日記咁嘅，以第一身咁喺度講啊，前面28章冚唪唥仲有係照住時間次序咁樣講嘅。譬如以西結書1章1到3節咧，就話我得見神嘅異象嗰陣時咧，係約雅敬王被擄去幾多年啊。咁然之後咧，又舉個例啦嚇，喺29章佢又話27年正月初一日，耶和華嘅話又臨到我。嗱，咁所以如果有咁多嘅日期寫喺度咧，我哋就可以知道佢係幾時存在，幾時做一個先知啊，同埋呢啲仲有其他嘅歷史可以考證啊，係咪約下根咧就俾擄咗去啊？呢段時間咁，我哋知道應該明白係咪？嗱，咁嗰啲批判嘅人咧，就有咩說話咧？哦，呢個好犀利啊！我哋話係500幾年啊嘛，嗱，我哋話係主前500幾年，批判學者話係主前200年左右啊，係一部假嘅，全部嘢假嘅。嗰個以西結呢個人係虛構嘅，咁佢有咩理由先啊？咁呢第一，我哋睇下啲理由，有啲好笑啊！第一個佢同一卷書咧，又宣布審判，又宣布祝福啊！咁呢個簡直嘅任何人讀過聖經都知道。有少少普通常理人都知道，一個先知又審判又祝福，咁咩唔出奇嘅？我哋教細佬哥都係啦，你時鬧佢，鬧完個細佬哥又氹翻佢。如果我哋做父母都可以做，咁啊神點解唔可以藉着先知講同樣嘅說話，又祝福又審判呢？仲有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喺以西結書16章第二節講到，話你要使耶路撒冷知道他那些可憎的事，咁而且就喺度講有啲咩偶像，點樣拜偶像嘅事啊，咁啊就話如果講耶路撒冷，佢就唔可能喺巴比倫啦，咪話自己去被擄咗去巴比倫嚟嗰度做先知嘅。其實呢個好容易解釋啊。第一咧就可能神俾佢睇見啲異象咧，我哋被擄人原來剩翻落嚟嗰啲耶路撒冷啊，做啲咁嘅嘢啊，神俾佢睇異象，一啲都唔奇，呢個先知嚟啊嘛，係咪？仲有一個可能，消息可能傳去噶，有咩唔出奇啊？雖然以前就冇電郵啊，冇電報啊，冇 TV，但係啲人來來往往，一定會有人將消息傳來傳去。咁所以有人將耶路撒冷發生嘅事情就去講到去巴比倫講，咁啊傳到先知嘅耳中，一啲都唔奇啊！所以唔係話你住喺巴比倫就一定唔知道其他地方嘅事情，呢個簡直唔可能。呢個即係普通常理可以做。仲有咧就話內容風格咧就唔同呢個咧就真係好弱嘅理由。我喺其他文章同埋我哋 YouTube video 咧，都時講到聖經批判學咧，常常用呢個理由，話個風格唔同啊。前面嗰幾張風格啊，同後邊一樣唔同。其實呢個係好好笑嘅事情，因為咧風格咧就一個人可以寫唔同風格嘅嘢，係咪？譬如一個人，譬如我走去講耶利哥城咁樣，我對住一班70歲嘅阿公阿婆。同對住一班10歲8歲嘅細佬哥講，係咪我講話風格係咪唔同？係咪？咁啊內容不同係更加點會講嚟講去就係嗰幾句啊？梗係成本書有啲唔同嘅嘢講。咁所以呢個好弱嘅理由嚟嘅。然之後咧，第三部分咧，我哋就要講到嗰啲小先知書啊。我呢度有一篇文章啊，呢篇文章咧。呢篇文章咧，等我去 share 另外一個 screen 啊。
我嚟 share 呢個 screen 嚇，呢度咧就有所有嘅傳統嘅認為呢啲小先知書咧係幾時寫嘅嗱，全部咧就記錄咗喺呢度。咁咧嗰個裏邊咧，有啲即係好多都係有作者嘅名啊，同埋一啲作者係自己表示佢係作者啊，我係乜乜乜呢本書係我寫。有時咧裏邊提到啲皇帝同期嘅皇帝，有時咧甚至有日期可以咧喺個書裏邊講明幾時啊，譬如大利烏王第二年6月1日，耶和華臨到先知哈該等等嚇。咁但係咧，仲有冇嘢講咧？咁樣啊，咁我翻嚟 PowerPoint 啊，我哋睇完之後咧，咁我哋睇下嗱，小先知書咧，唔係冇人講說話，而係咧比較少。你可能係小先知書，咁咧仲有咧嗰啲批判性學者咧，就批評摩西五經啦，到現在都係好多嘢講唔完嘅。咁啊，仲有以賽亞咁嗰啲呢度裏面。好多嚇呢啲好多嘅關於彌賽亞預言啊，但以理裏邊好多世界歷史預言，咁啊講舊寫文章寫舊，咁啊可能小先知書比較少，所以咧就唔係咁多嘢嚟講，咁啊同埋咧就或者都對唔住嚇，或者咧俾人鬧得夠多啦，咁所以咧都唔想講太寫太多文章，即係唔係冇啊，而係每本書都有，但唔多嚇。咁我哋睇下佢有啲咩嘢好講啊？比如何西阿書咧，咁佢就話有安慰同拯救嘅話係後來講嘅，因為喺書裏面有譴責。頭先阿啱啊講過啊，如果從一個先知責備完之後又安慰又應承將來會有拯救，呢個任何讀過舊約聖經人都知道都同意呢啲係 common sense 啊，人人都知攞呢個嚟講咧，就簡直係等於冇理由咁解啊！嗱，咁撒迦利亞書咧就比較多啲嘢講啊，咁咧就有人咧就話對唔住啊，今日成日碰到錯嘢。嗱，有人咧就話前邊咧就講好多異象，後半咧就有啲係關於彌賽亞嘅末日嘅預言，咁所以佢哋話前面咧就一定就係叫做應該係前書一個人寫嘅，然之後後邊咧我叫佢做後書，撒迦利亞後書另外一個人寫。咁呢啲點知道呢幾章就係一個人寫呢個，另外一個人寫咧？其實咧摩西五經啊都已經好多咁嘅問題啦。嗱，呢一節咧就係 J 個節啊，P 嗰節即係乜嘢？呢一段咩？咁啊將嗰五經啊拆到一塊塊咁，又再從頭合埋啊！嗱，呢啲嘅追責咧根本冇紮實嘅理由，而係嗰啲人自己憑自己好主觀感覺啊，呢啲應該係另外一人寫啊，嗰啲有少少唔同喎啊！咁啊已經講過好多嘢，我哋講過好多次啊，一個人可以寫唔同嘅嘢嘅。佢先至可以預言，可以安慰，可以責備，又可以預言唔同嘅事情。所以不能因為內容不同，咁又話，所以就話佢有兩個唔同嘅作者，有前書後書，甚至有人後來仲話不如分三個。咩即係隨你，如果又可以兩個，可以三個，咁即係咩啊？呢啲冚唪唥係個人意見計係咪？啊？咁一度講到最後咧，就所有高等批判咧就千篇一律啊，講來講去咧就係嗰幾句啊，而同埋咧即係一樣嘅，而長傳統話某個時候佢就話唔係一定係遲好多啊，遲100-200年，遲300-400年。咁啊，本書咧就話某某作嘅啊，以賽亞作嘅啊，耶利米寫嘅，得到現啊，唔係，一定係另外一個人冒充嗰個。嗱，點解要推遲？咁就係因為預言就變咗馬後炮啦，係咪？發生咗佢就話寫歷史又話預言，點解一定要話另外一個人寫咧？咁就加深你去懷疑嗰本聖經啊，咁啊即係話。上帝並冇一早預言，係咁上帝冇預言，後來嗰人冒充一個名，就寫歷史就話呢個係上帝預言。講來講去佢就唔信神，就褻瀆上帝，不信聖神嘅話。咁呢啲高等批判咧，應該有日喺神面前交賬。OK，我哋講到呢度啊，下次再見，拜拜。